base element 嗱，呢兩個字應該大家都識點解，但係點解會講呢個 topic 嘅咧？咁同埋呢個 topic 講關於啲乜嘢嘅咧？咁其實咧嗱，所以點解我話我哋教嘅真係唔係出邊坊間會揾到嘅一啲叫做咧係咪咩教學啦或者資訊啦，真係唔係出邊。我成日都講又話我沉噶啦，出邊嗰啲我成日都覺得係人哋拼拼砌砌。對於我嚟講嗱，唔好又話我叫做有咩咧？即係我唔係 try to offend others，但係對於我嚟講，我覺得咧係一啲中學生嘅 project，即係上網揾資料砌成出嚟就教人哋，我覺得真唔係咁樣咯。但係你坊間出邊大部分嘅教學其實來來去去都係嗰啲嘅，你會發覺嗱，講咩啊？我fundamental 即係基本分析啦，技術分析啦，技術分析就會又講下啲咩嗰啲咩支持位阻力位啊等等呢啲咁嘅嘢啦，全部都係其實係對於我嚟講係跟住就會講嗰啲叫做技術指標啦。但係我成日都講一個好重要一樣嘢，你學嘅嘢係咪真係 apply 到同埋有用嘅先？即係我學游水，我真係想學游水啊！雖然我冇話我要做奧運冠軍，但係至少要學得識咁先至係最重要噶嘛。即係你學呢啲，即係我哋呢一個教嘅平台，我相信好多資深會員其實真正地係明白點樣為之真係投資噶嘛？點解咁講啊？佢 reflect 到佢自己嘅成績裏邊噶嘛？當然一定唔會次次都贏，呢個事實嚟嘅，呢個一定係噶。但係你循序住一套嘅方法，嗱，你會唔會見到我今日就講下 MACD，聽日又講下 RSI，下日又講下阿 Gain 啦，係嘛？江恩理論啊，Gain Theory，跟住又講下咩 Fibonacci，我全部都唔會咁講，講嚟講去都係呢幅皮。我講呢一堆嘢都係即係成套投資方法嘅其中一樣嘅。會唔會今日又講下？唔知咩游咩色，又唔知點樣做啊，又咩？但係其實游唔到水嘅，呢個係重要嘅。咁所以嗱，anyway，我講翻我哋獨特嘅教學咧，呢個 base element 啲人就會覺得哇咩嚟㗎？但係其實對於我哋成個 growth investing 呢個係一個重要嘅 element 嚟嘅。OK，繼續跳落去。首先要講下 base 啦，因為好多人都唔知道我哋成套 growth investing 咧。當然係揾一啲叫做高增長嘅股票啦，呢個第一樣啦，fundamental。另外第二樣嘢咧，我哋記住一樣嘢叫 base breakout 啦。base breakout 就有一個字叫 base 啊。呢個 base 咧其實就係一個叫做 consolidation area，即係誒我譯唔到中文添，突然之間。總之係一個整固嘅區域，係啦，整固嘅區域嚟嘅。OK。咁因此我哋就要諗下點樣去 identify 呢一個 base 係我哋叫做 constructive 定係即係個 base 係有 accumulation 啦，定係冇 accumulation 或者係一個叫 distribution 多咧？OK，呢啲咁嘅嘢咧，咁我哋令到我哋知道一啲 big funds 啊，仍然係可以話叫做揸住隻股票啦。呢個係其實就係成個點解我哋會做呢個會有一個呢個 topic 叫 base element 呢一樣嘢，就係嘗試去 gauge 究竟一啲 big funds 咧係咪仲係揸住隻股票？呢個就係成個 base element 重要嘅地方啦。當然，我哋唔可以打電話直接問啦，係嘛？直接問人哋都唔會理你啦，係咪？又或者你揾到你揾到嗰個，譬如唔知邊個嘅基金，揾到個基金經理，如果你同佢熟嘅，佢咪講俾你聽。但係呢個都只係一隻基金嘅啫，係咪？
我哋係要揾一個，我嗰陣時都講過，呢個係一個叫 swarm intelligence 嘅啦，係好多個基金共同去製造呢個 price，即係成隻股票嘅 price history 嘅。一隻基金做唔到任何嘢，要好多隻基金先做到。所以就算你真係有機會可以問到一個基金經理或者一條 team 啊，或者一個分去做點做，咁其他分點做，咁又係唔係咧？咁所以我哋就有呢一個咁樣去基住呢樣嘢啦。咁所謂 base element 咧就兩個樣嘢，就一個叫 base element of strength 啊，strength 同 weakness 啦。第二個就係 base elements of support。有冇呢隻即係喺呢個 base 度有冇支持？呢兩樣嘢咧，就會令到你嗱呢啲所有嘅嘢記住都唔係二十 must 啊，但係就俾你 more information on 呢個 base 或者呢個 consolidation area 係咪 constructive 啦？OK，咁呢個就成個點解有呢個 base element 呢一個咁樣嘅 topic 嘅成個嗰個 background 啊，繼續落去啦。啲人最中意嘅就係睇，就問啦，咁點樣去衡量所謂呢個 base element 啊？我咧就已經跳出咗呢一樣嘢啦，就用呢個叫 volume pattern 啦，係咪？我成日都講噶，我哋睇除咗睇呢個 price pattern 咧，price pattern 即係 cup candle 啦，double bottom 啦，flat base 啦，ascending base 啦，high tail flat 啦，IPO base 啦，base on base 等等咁樣嘅 price pattern 之餘，我哋都仲要睇呢個 volume pattern 嘅，OK？而我睇呢個 volume pattern 咧，就係用呢個叫做 week by week analysis 嘅呢個 term week by week analysis 係 derived from William J. O'Neill 嘅，OK？即係每個禮拜咁樣去睇，但係呢一樣嘢咧，對於初學者嚟講又係覺得我哋睇隻股票啫，點解要搞咁多嘢？好多因為初學者成日都有，因為太多嘅迷思啦。點解咁多迷思我都講過晒啦，即係其實好多嘅 myth 啊呢啲咁嘅嘢，我都即係即係其實喺新啲級都講會沉啊，但係我哋好唔可以話好多嘅，都有一部分會員都仍然都係一啲啱啱初 join 嘅咧，佢哋就會最容易就 time with，即係喺坊間所學嘅所有嘅所謂佢哋覺得有用的投資理論或者投資實踐啦，但係其實我都想講，資深會員一定知道㗎啦，因為由 Finatic 創業至而家，我哋淨係講呢一套投資理論，冇講過其他嘅嘢。我哋嘅成績，資深會員係可以完全分享到個成果嘅。當然我都要講，當然有時都要止蝕啦，冇計喎，真係，係咪先？但係我哋完完全全都係淨係用呢一套方法去做嘅啫。咁你諗下呢一套方法有幾有用，或者幾實用，又或者會真係會係，如果一啲初學者佢終於經到呢一個 insight 嘅時候咧，用英文講係一定會 blow your mind 嘅，因為佢哋會諗唔到點解咁樣嘅。以前亦都會 blow my mind 啦，所以點解我喺呢個 growth investing 可以咁耐，唔係咁耐㗎，係真係有呢個實際嘅應用啦、實踐去支持嘅。亦都因為咁樣咧，佢哋會覺得哇，week by week analysis 講咁深，咁有冇啲簡單啲嘅方法㗎？OK，咁我哋於是咧就有一個叫 approximation 嘅方法啦。但係我都要講，記住呢啲咁嘅方法，所有 week by week analysis 或者 whatever 都唔係一個 sure win 嘅 method 嚟嘅。我都已經從來都講晒㗎啦。因為你做任何股票投資乜嘢，全部都係一個 probability distribution。你一定會有賺，一定會有蝕。所以如果仍然再諗 sure win 嘅咧，其實你又係即係仲未跳出以前嗰種
諗法啊，只係呢一種方法咧，呢一個所謂我一嚟緊講嘅方法咧，係 give you more information about the base，等你知道多一啲關於呢個 base 係咪比較 constructive 咧？咁如果比較 constructive 咧，咁 tends to 去 break out 嘅時候 successful 會多啲，但係我都要講係會多啲，即係用英文啦，所以好多嘅英文，因為呢啲嘅英文其實好少直譯成為中文嘅。係 putting odd in your favor，我唔知點樣將佢譯中文啊。等你嗰個成功率提升啦，可以叫做，其實只係為咗咁樣嘅啫。所以冇一個樣嘢係 sure win 嘅，只係令到你希望你嘅成功率提升少少咧。咁誒係咪會因此會少啲止蝕啊，或者止蝕冇咁多啊？你明白？我通常如果咁樣 constructive 啲，希望就會有break out 會 success 啲，係咁樣嘅啫。OK。